話說呢個寶山寺咧有一個般若佛啊，哇！我好有興趣，因為咧頭先離遠睇咧，佢喺一個峭壁上邊有一個窿咁，有啲神社喺裏邊。點知嚟到，你睇下，佢寫住有蜜蜂巢啊，哈切諾蘇阿里啊，朱科堅斯啊，嗰度寫住嗰度係啦 ，Kikan 啊，危險。s u 天師，所以佢呢度爛咗，上唔到去啊！睇下嗰個蜂巢，唔係蜂巢，睇下嗰個佛，個佛喺呢度啊！見唔見啊？呢度，哇，好靚啊！佢喺個峭壁上邊噶，但係上唔到啊！真靚。300yen 兩個圈，18蚊兩個圈，9蚊一個圈，哇，好賺啊！哇，呢度有啲似海洋公園啊，其實小朋友嘅海洋公園。啱小朋友嚟，小朋友會好開心。啱啲，我覺得啊，8歲啦，7、8歲啲小朋友。哇哦！お化け屋敷。見て見て。すごい。哇哦！呢個好似得意喎。大人玩唔玩得㗎？哇！係咪坐車㗎？見て。哦。啊！哇！攝影禁止，殺之人禁止。
2025年5月3號，今日星期六啊！我嚟到奈良嘅生駒山，而家我企咗喺呢一個生駒山上遊樂園嘅鬼屋前邊啊！我巴基亞斯基地獄門。我由嚟到日本到而家第一次入嚟，第一次入鬼屋就係呢一間。唔知點解，因為可能我覺得佢好靚咯，呢間好有心機。睇佢門面，佢唔似之前我見嗰啲咧臨時搭出嚟，呢間係真係即真係有心思嘅搭到。跟住咧，哇，佢都幾貴喎，500yen喎，大人。小朋友我唔知，乜都係，因為我見到佢寫住入口，即係佢全部佢寫住就係話呢間鬼屋500yen，我諗全世界都500yen。驚唔驚咧？我想講係驚嘅，所以咧。我聽到小朋友喺裏邊喊咯，其實係正常，因為我自己行入去，即係當然佢未至於話真係大人嗰啲鬼屋有嘢彈出嚟嚇到你尖叫嗰隻係冇嘅，咁我完全都冇尖叫過嘅。咁但係你一路行你都會哇，因為佢好黑啊，全個路線嗱，佢間屋其實佢唔大嘅，分零鐘行完㗎啦。咁但係佢黑咪掹咯，同埋佢全部都係啲日本嗰啲傳統鬼怪咧，即係佢打燈咁樣即係打到啲好陰暗嘅燈咁樣，即係全部其實係公仔嚟嘅，硬公仔喺度，係有幾隻會喐啦。即係你行埋去嘅時候，佢突然之間會彈出嚟。佢所謂嘅彈咧，對於小朋友嚟講係驚嘅，但係對於大人嚟講，佢只係慢慢咁移上嚟。你有心理準備知佢會上嚟，即係佢會出現嘅。咁但係因為佢太黑啦裏邊，所以我一路行我都係有啲驚。你睇你係隱約見到條路咯，即係個兩邊係鬼啦。咁你見到兩邊係鬼，你咪沿住中間咁樣行咯。你睇唔到一條路㗎，其實係。咁啊，有啲貴，我覺得500yen，但係又幾得意嘅，即係 at least 佢唔會話太流嗰隻啦。小朋友一定驚嘅，我知道小朋友一定會驚呢間嘢。係咯，呢度係生駒山上遊樂園。我今日係嚟行山嘅，咁因為呢個山頂咧係一個好出名嘅遊樂園，咁我上到嚟當然入嚟呢一個遊樂場度睇下啦，係咯。咁呢個遊樂場免費嘅，當然裏邊玩啲設施就另外俾錢啦嚇。咁我繼續影下其他嘢先。好搞笑啊！呢個係家庭海盜船，家庭式海盜船，即係一家人坐咋。好細嘅海盜船，好搞笑啊！第一次見啊，搞笑啊！哇，幾高啊咪話。2025年5月3號，今日星期六，我嚟到奈良同大阪中間嘅生駒山上遊園地啊！其實咧，我今日係諗住行呢一個生駒山嘅，
咁咧，但係因為新區山上邊咧有一個，即係你見到啦，而家呢一個就係一個遊樂場。咁我當然就順便嚟一嚟呢個遊樂場度睇下啦。你亦都要必須嚟嘅，因為你要經過呢個遊樂場先可以落到山。你睇下呢個遊樂場喎，好大喎！其實佢呢個遊樂場，同埋咧佢嗰啲機動遊戲咧都好多喎。當然佢嘅 target 係真係 for 小朋友嘅。我覺得你而家呢個啦，你見到呢個吊椅，即係呢個纜車，咁可能大人都可以玩嘅，其他都可以玩，但係即係對大人嚟講，呢個遊樂場就唔刺激嘅，係啦。個對象係小朋友，即係親子啦，應該話。哇！今日因為星期六啊，好多人啊，同埋 Golden Week 啊，即係呢個黃金週，日本黃金週。咁啊，而家大約下晝3點零4點鐘啦。咁啊，我都喺呢個遊樂場度行咗，而家都有1個鐘啦。頭先入咗間鬼屋，無聊聊自己走咗間鬼屋裏邊，咁都 OK 喎。嗰間鬼屋又都恐怖就唔算太恐怖嘅，但係都有少少驚驚地嘅，係啦。但係就唔係大型嗰種恐怖咯。哇死！我聽到好多廣東話，我想講點解香港人都會嚟呢一度？頭先聽到而家我有聽到啦。後邊嗰個廣東話死。咁呢一個新區山點樣嚟嘅呢？咁首先如果你喺大阪出發啦，咁你可以喺蘭波。咁但係呢，我今日就喺鶴橋嘅，因為我屋企就去鶴橋比較近。咁咧搭呢一個奈良線啦。咁啊奈良線去一個新區站，其實好快嘅，因為新區站係一個大站嚟嘅。就算喺蘭波咧，你搭嗰啲咩快速急行啊嗰啲咧，有應該2-3個站就到噶啦，超快。咁咧嚟到新區站咧，其實佢嗰度已經有得搭呢一個纜車上嚟呢個新區山遊園地，因為呢個遊園地係好出名，所以佢有佢嘅專用纜車，真係由呢個新區站搭上嚟嘅。咁但係我就當然冇搭纜車啦，我今日諗住行山嘅，咁所以我係由車站行上嚟啦。咁啊，其實都係沿住纜車站隔離咁樣行嘅啫。咁但係我想講佢其實真係行山嘅。如果你要行山嘅話，即係唔好諗住話係好輕鬆嘅。其實佢都喘氣㗎。呢度好似係咪600幾700高啊？係咯。咁我頭先行上嚟都攰攰地，即係都真係行山嘅。咁啊，今日天氣非常之好啦。今日咧應該20度到啦。咁啊，頭先行上嚟都成身汗啊。咁而家亦都好陽光。上到嚟都要着翻件外套，有少少凍啦，而家已經。咁咧，而家你望出去呢個位咧係奈良嚟㗎啦，成個奈良縣喺呢邊，大阪喺我身後邊。呢個係奈良，向住呢邊嘅佢係啦。因為佢纜車啊，所以纜車站係喺呢度，就喺呢度，所以佢呢一個範圍一定係奈良㗎啦，因為佢奈良上嚟嘅。咁啊，我覺得如果你有小朋友嘅話，尤其是啲13歲以下啦，讀小學嘅小朋友咧，呢度係真係好適合小朋友嚟。佢好玩過之前我去嗰個須磨浦公園。須磨浦公園太殘舊啦，同埋佢玩嘅機動遊戲好少。呢一度真係多，你淨係呢一個已經殺食啦，係咪啊？淨係呢個已經殺食啦。同埋佢好多啲咩飛天椅啊！頭先玩嗰個有個妹妹喊到癲嗰個咩類似過山車啦嚇 roller coaster 啦，嗰個叫 Music Express。咁啊前邊你見到有嗰個位啦，但係呢啲八爪魚啊咁樣嗰啲地方，同埋佢都好多嘢食啊，係咯。可能我再行下先，咁啊係咯，咁啊可以行山之餘順便上一上嚟呢個公園度睇下啦，係。我哋呢個公園嘅時間仲耐過行上嚟嘅時間，咁啦，拜拜。而家係接近黃昏6點鐘，
我落緊山喺呢個新區山上，新區山頂啦，落緊山，差唔多落到底啦。而家呢一個位咧叫做押田山展望台啊 Nukata Yamatenpo 梯，係屬於梅江公園範圍裏邊嘅。咁啊，而家望到出邊咧就係大阪嘅全景啦。哇，好靚啊！因為而家接近6點啦，所以你好明顯，你睇個太陽已經係落緊山啦。咁所以我都要快啲快啲行落去，因為入黑就唔好啦。咁啊，而家嗱，你睇下前邊近少少啊，嘿，前邊咧嗱，呢棵樹啱啱遮住咗，後邊嗰堆高樓大廈咧就係大阪市中心啦。咩心齋橋啊、梅田啊、蘭波啊嗰堆啦。咁啊，呢度咧中間零零舍舍有一等趌咗出嚟嘅咧，嗰個位就係天王寺，即係阿培野嗰個咩啊？全嗰個叫咩名啊？即係話大阪最高嗰座 building 咧，成日都唔知佢叫咩名。阿培野嗰等，咁啊一路咁望過嚟啦，哇，好靚啊！個太陽，不過煙霞好犀利，真係。嗰度咧應該就係郊野山啦。郊野山就係嗰邊。郊野山同新區山咧係連埋一齊嘅，但係我想講咧，其實我唔係咁識行郊野山。之前行過一次咧，我係迷咗路嘅喺裏邊，我驚到我唔得，即刻走翻出嚟。而今日呢個新區山咧，即係我話同郊野山連埋一齊啊嘛。呢又係好多分岔路裏邊，即係雖然佢全部分岔路都有路牌，亦都有地圖，但係好亂嘅佢裏邊。所以咧，我自己覺得啊嚇，如果可以嘅話咧，如果你想行新區郊野呢啲山咧，即係呢一笪啊大阪東面呢堆山咧，最好就多啲人一齊會好啲嘅。如果自己一個嘅話咧，真係要小心睇清楚條路，唔識行唔好亂咁嚟。我上次咧行呢個郊野山咧，中途真係唔掂啊！啲路亂到咧，我驚我走唔到，都知我都係原路翻轉頭。Anyway， 講完呢個題外話，而家呢度望出去咧係東大阪市。就係呢忽啦，東大阪。而我屋企咧，如無意外應該係嗰堆嘅，應該係嗰個位嘅。點解我咁講咧？見唔見到呢度有個 dom 啊？呢個 dom 咧，其實喺我屋企咧，即係點啊？踩單車係去到嘅，當然有少少距離啦。但係見到個 dom，我大約知係邊個位。所以我就覺得我就應該係喺我嗰邊。即係我住門真，我住門真市嘅，咁所以就應該係嗰堆噶啦。哇！而家咁睇咧，大阪好大，但係其實大阪已經係全日本第2細嘅一個府啦，即係一個都道府第2細嘅。好靚啊呢度，不過煙霞大咗啲咯。我覺得夜晚會好靚嘅夜景，係第時有機會咧，我要嚟拍呢個夜景先，上去嗰個新區山上遊樂園拍夜景。今日係黃昏景，好靚啊！係啦，今日咧就行咗呢一個新區山啦，咁就由新區站上，咁就押田站走嘅。咁啊，好啊，睇一睇呢度，係啊，就係呢個押田山展望台，梅江公園 Nukata Yamatenpo。係咁啦，拜拜。とホームの間が広く空いています。お降りの際は足元にご注意ください。Arriving at Hiraoka, station number A14.